今日咧就要開最新 Hunter x Hunter 一番賞喎，而今次嘅主題咧就係基魯亞嘅家族。咁當然啦，就會出到爸爸同埋爺爺第一次出嘅角色啦。而我今日要開嘅咧就係美賞守門犬3毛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馬上開箱。拆出嚟嘅成品相當之大隻，亦都相當之靚啊！佢嗰種嘅線條嘅肌肉感咧，都係相當之細緻嘅。而佢咧好呈現到佢嗰種嘅恐怖嘅感覺啦。而我覺得呢一 set 最成功嘅咧，就可以襯翻我之前嘅 Hunter 嘅公仔啊！尤其是呢個碰拳嘅基魯亞同埋小剛咧，可以完完全全咁樣咧就坐咗喺呢隻3毛嘅上邊，咁啊襯埋一 set 就相當之靚啦！咁唔知道你哋又會唔會去買呢？咁我哋下次再見。